而第一個折子戲就係《思考記之貴詞》，由韓德光飾演陳桂常，莊佩林飾演柳玉娥。請大家欣賞。說古人多善道，自是男兒太薄情。雪
陣佢翻嚟，佢就知。回望雖當機警，好比他攀住得龍嶺，錯不須虛認，為是對妻要奉迎，萬一馬長是經。門都未運榮夫事，雲斷香歸氣雷霆啊！強顏歡笑正衣冠，今宵苦樂由天定啊！夫人晚安啊！相公晚安。夫人請坐。相公請。夫人請。我爭啲唔記得咗樣最緊要嘅嘢，你等等下。我都有啲最緊要嘅嘢，唔可以擺咁開㗎。夫人，今日下官應東坡之約，踏雪遊春，自令夫人你香歸冷落啦。喏，待為夫奉上香茶一盞，以效齊眉之敬啊！相公，嚇，呢杯茶唔應該由你斟俾我飲嘅。應該嘅，應該嘅。計我話，應該由嗰個女人斟俾我飲先啱。俗語都有話啦，妾侍斟茶俾大婆飲，你又何須先至籌謀待小聲呢？夫人，夫人啊，你把面一沉咧，我就嚇到心如水亂啊，連啱啱買翻嚟嗰個茶盅都打爛埋喎。不如你放低支青梨醬，容我慢慢品嚐啊！好。貴上，夫人嚇，天若無信，雲雨不興；地若無信，草木不長；人若無信，就等於畜羊。你今朝臨出門嘅時候，對住呢支青梨醬講過啲乜嘢説話？我知道，我實聽夫人你嘅説話嘅。頭先我咪請你擺低支青梨醬嘅，咁啊你而家又攞翻上嚟啊！我驚到我唔識講嘢噶啦我。好啦，咁你快啲又放翻低先啦。你放完至審問我啦嚇。相公，今日蘭亭之內可有婦人在座啊？婦人啊，
冇啊。貴上夫，嚇？真係冇婦人在座？冇咧。咁穿牛色衣裳，嗰個又係邊個嚟㗎？哦，乜借翻嚟㗎？唔係夫人啊！今日風雪漫天土林靜，黃山小路甚過清。只不過有個過路，即係過路啊！哦，梗係有個過路啊，姑娘驚隻影，佢逃荒啊避雨入蘭亭，係唔係啊？至咪咁咯，夫人，你真係聰明啦！呢啲唔係叫聰明，呢啲係人之常情，係咁。相公，我怪錯咗你啦。冇相干，冇相干，夫人啊！你睇牛堂一對鴛鴦鳥，比翼雙飛氣浮萍啊！夫人，我哋夫妻對坐都更無聊，嚟。不若展燭夜談，笑話夜詠，好嗎？係咯，郎君你還我碧玉錢，嚇？婚前共把痴心碧玉錢啊！相公，你還我玉錢啦！嚇！又借咗俾人啦！哎，夫人，哎，冇啊！你想點啊？嚇！碧玉錢乃物下證，對夫妻有嚴重性。哎呀，今晚再三作盤問，我淚眼睇淚盈，我怒殺冤家裏盡改一聲。千拜萬拜，我品德查實極端正，我一心愛戀卿，待我一數叫妻聽，恨我失去了相思證，深深一拜盼玉娥你念下情。我罵佢一路冇話情，花間細夜雨，只有人待我精。如此配前真情人求下兵，心選就玉娥你負了情，邊塔力恨你兄，算風來雨。冷靜啲，打佢你先得。哎呀，夫人，我認啦。認啦咩？偷一次未為多。吓？偷一次你都唔夠啊？咁你想偷幾多次啊？算少㗎啦，我偷一次，即係叫做啊試下個甜頭啫嘛。有啲男人偷好多次㗎，你唔鬧佢哋？哎呀，人哋偷幾多次嘅人哋嘅事，你偷一次我都嫌多啊！你仲咁理直氣壯？我知，係不過呢啲係男人好嗰啲你又唔學嘅？
人哋唔偷嗰啲，點解你唔學咧？我應該學嘅，我應該學嘅。所以夫人你要俾多次機會我至得㗎。錯一次又何怕事？聖人皆有錯，更何況艷福自天成啊！哦，即係話你好夠艷福啦，係唔怪得你成日出街啦。係我咁你又怪唔到我嘅夫人。當初你選擇下嫁於我，都係貪我靚仔嘅啫，係咪？咁啊唔單止係得你覺得我靚仔嘅啫喎，我出親街咧，嗰啲女士啊、婦人個個都對我飛禽大咬嘅。所以以後你要出少啲街啦，聽唔聽到啊？係，我呢啲嘢就小事啦，係呢啲即係風花雪月嘅啫嘛，係咪先？花染落陽紅，莫醉春家風，平伴飄琴，頓失我矜持聲。乜你仲有矜持嘅咩？此役走馬看法，過後不留緣分也，鶯啼衝那夢，聲後不留形啊！我最終失去了玉金錢，待來日殺回相思情，好嗎？俾咗人都仲有得攞翻嘅咩？葉兒話玉金錢，薄恨難啊花型，唔怪得話真般男兒多賊性，偷完還要話鍾情，我到花房草沖連冰，喺若何堪守金城，剩餘都只有三分明，今宵留待月long聽。冷靜啲啊！常言頑石上短頭，點解你6年都仲未改你嘅風流？夫人，我知錯噶啦。其實次次你打親我咧，呢個樣都仲慘過我嘅。人哋打人啊，打得好痛快，好爽快。你啊，風流啊，性咁樣，你知就好啦。咁你話啦，咁你仲激我？我唔激你噶啦。不過咧，你打得我咁辛苦，不如唔好打啦，係咪？相公，其實你都唔止錯一次我知，我都知，我玉碗纖纖，鬥唔過你個皮粗肉韌。你睇下你啊，咩都唔痛嘅。我好痛你話你幾硬皮㗎，我揦啊？晒口面㗎啦已經。你想我唔打你都得。咁點咧？我要你跪在柳池，正中詩歌到天明。又要我跪啊？咁你跪唔跪啊？跪咧，我都跪咗好耐啦，都跪咗6年啦，打又打咗我6年啦。唉，夫人啊，不如揾啲新花樣啦，好嘛？咁你想揾啲咩新花樣啊？即係例如咧，罰頂我燈好冇？頂燈我都頂過啦，係咪先？不過咧，我幫你攣下骨、揼下骨咁樣，咁唔使啦勞改啊嘛呢啲。係啊，你唔記得咩？我哋房中有儀器噶嘛？啊，有儀器啊？係啊。嚇按摩椅啊？係啊。嗰啲按摩椅唔得嘅，唔夠人手舒服噶嘛，係咪先？人手咧係舒服，不過咧你大罪在身咧，就要跪咗先。跪啊？係啊，你咁啊跪啦，早跪就早瞓，嚇遲跪就冇得瞓。咁樣㗎？咁似乎眼睇都係跪就最好嘅方法嗬。係啊，唔跪就踎啦。踎啊仲慘喎，
踎啊會生痔瘡嘅喎，踎得多。咁你知又好啦，我你都試過㗎啦，生過㗎啦。係啊，所以我唔踎㗎啦。咁我跪啦嚇。係啊，咁你跪啦，哦跪仲唔去跪？跪講咁多嘢，你喺邊啊？冇，我諗住咧，我跪嘅時候係好驚啲生保人見我無啦啦跪喺度做乜咧，咁樣嚇親佢哋啊嘛。面知人哋入到嚟見到我咁可憐嘅光景咯。唔准去啊！嚇？如果要閂門，就不如唔好跪啊啦。俗語有云：芝士近乎肉。係芝士近乎肉，師傅就唔使用嘅。係。咁點咧？男人大丈夫知錯能改，怕咩跪對神靈？哦，有道理有道理。夫人，我跪啦嚇。咁跪啦，俾你激到我笑啊！跪下跪下跪下。誒，夫人。又點啊？最後一個少少要求啫，因為我頭先翻嚟嘅時候咧，出面落好大雨啊。停咗啦，而家。停咗咁咪啱啦。嗱，你見下地下咁濕喎，我就咁跪落去容乜易咧？會生呢個風濕噶嘛？唔怕啦，你都話我都風濕咯。咁所以我哋係夫婦嚟噶嘛？風濕夫妻啊？係啊。同病相憐啊！如果唔係你體會唔到我嘅風濕。我都係怕濕咧，陣間我唔單止風濕，我濕疹都生埋嗰下衰咧。你有冇個鴛鴦枕俾我墊下膝頭都好啊？欠奉噃。咁啊？跪啦！咁多嘢講。跪咯喎，咁我跪啊！我跪向花間咒罵兩聲。花也絕無情，我操！係啊，你發副氣啊？唔信啊？我唔係夫人啊，唔係你頭先唔係翻咗入房瞓啦咩？係，不過我驚你一陣，我翻咗入去，你就偷偷地走出去啊嘛。點咁咧？所以我咪睇住你咯。係啊，夫人，我個人最老實噶啦，你識我咁耐，係咪先？係啊。我頭先就唔係話拖你，我只不過見啲花啫嘛。係啊，嗰啲花得罪你咩？我咁慘跪喺度，佢又開得咁燦爛，對住我開，分明就係恥笑緊我嘅。你話抵唔抵拖啊？呢啲你唔好咁多嘢講啦，快啲跪啦！哦，跪啦嘛！繼續跪咯喎！勞殺那些情話太無情，結掛率咁樣嘅聲。佢哋整晚未有停，我呸！哎呀，又會咁仲唔俾我啱嘅捉到你？我唔係呸你，批我咯噃！我呸啲青蛙啫嘛！你睇啲青蛙幾咁衰啊！咁仲唔係恥笑我？我跪得咁慘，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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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嘅聲喎！哇！就嚟俾你激到好似青蛙咁啊！呱呱呱呱呱！咁又唔好，唉！快啲跪啦嘛！如十孖更直，風吹路極黑切。哎呀，真係翻風添啊！相公，咁我陪你翻入房瞓啦嚇。我有叫你起身咩？咁跪啦！我擔心你啫。擔心我咩啫？冇咁，因為擔心我就唔好咁夜翻嚟啦。哦，我知錯噶啦，咁要補償翻噶嘛。你唔記得我哋夫婦有約咩？凡係翻風落雨咧，我都要咧侍奉在側啊，睇住你入睡，就怕啲鼻鼾嘈醒你，咁啊你瞓先係嘛？唔使啦。咁我陪你咯，今晚。今晚唔使啦。點解咧？我都有講過，都有講過呢個約定。約定係咯。不過咧，就唔係今日實行咯。咁幾時啊？明年啊嘛。嚇？邊有合約去到出年先實行㗎？你再講你就跪到出年㗎啦。哦，咁啊。你仲有下一首㗎。哦，係，咁我唱埋先啊。係啊，快啲啦！嗱，你俾心啲跪啦，唔好偷懶啦。我翻入瞓啦。我背嬌凄美，索債尾結清，暗中兩定情，在那朦朧迷路境。罰我歸遲醉太輕，怨聲牢騷靠害人，在溫處合聲。你險知我斷赤誠，搞到我罰跪
冷笑暗自悲歌情。越夜越凍添，而家真係求觀音，觀音又瞓着，求耶穌，耶穌都唔理我啦。哎呀，成日咁罰，男人啲自信心、個尊嚴都冇晒噶啦噃，點好咧？你話？哈，我記得啦，今日東坡兄曾經講過，佢話咧，黃州立有鄉例，凡女子嫁夫5年無所出，其夫得納偏房。倘若拒夫納妾，得然休之。欲我分明就係犯有此七出之條，好，我就一於唔歸。東坡吐盡揚眉話，歸上回復丈夫話應。看我吆喝一聲進堂前，步入堂中那威風啊，清啊！喐我開嚟！相公，歸宗都尚未有名，你何以回房不跪啊？我以後再不屈膝，再不受罰，再不受你難為啊！咁如果我以後再罰你呢？如果你以後再罰我啊，我就一於點啊？一於休妻啦！嚇！一於休妻？因為我怕咗你啊！你怕我咩嘢啫？怕你一直漸變屠夫型，勸嬌妻千回不聽，對夫君你還中存傲色，我休妻再下聘。在刻苦關愛，誰願萬劫輪迴夢不醒？你無須念當初傲性，更受污名，任得我立時性不再申請。唔得嚇！愛夫君啊，係啊，叫啊齊啊，真係任啊性啊，公地啊恨啊興，又啊齊啊在啊咁點啊？笑我愛怨難合拼，一次心關啊未啊令啊，怨對啊亦不應啊，貴啊重啊學入城，配我啊絕不輕，他一雙啊心望啊情。相公，你有乜理由要休棄我啊？大有理由啊！正所謂不孝有三，無後為大。我哋兩公婆已經結咗婚6年之久啦，你都未生我個仔俾我，咁你話我係咪要娶個第二個啊？嚇！我而家話俾你聽啊，我要正正式式娶個偏房，我問你答唔答應？貴上，你講真啊，定講假㗎？我係講真嘅。哼！陳貴上，想我假日陳換，陳有3張約法，就係你娶妾歸堂之日，便是我下堂求去之時。你敢唔敢寫下休書，共我斬斷恩情？咩唔敢啊？一紙休
容易寫，只怕覆水難收耳斷那情。夫人啊，夫人啊，不如你俾我娶個琴操添雅興好嘛？好小事啫嘛，係咪先？係多我丫鬟服侍你咯，嚇、你就想啦，我唔信啊！夫人你睇住。道啊放啊心啊平地起雷霆，難放一槍，路啊江啊正，我要8年獨戰，怎啊編啊情，寫休啊書，來啊判啊定，怎啊斷啊情絲，用啊管啊成，四啊保啊民。夫人你寫啦，閒話你寫啦嘛。啊！焉知府客懷朝花榮，話出斷難成幻應，相爭亦難以説和情，是歐説見盡男兒性，黑書白字待我寫分明啊！寫啦，快啲嚟寫啦嘛！寫啦。河水啊立馬臨，崖啊嶺，寫啦，寫啦嘛！話得出做唔到，嗰啲就係閨中牛馬。若果你唔敢寫啊，就俾個支筆過我啦。我咩唔敢寫啊？不過要上勾花樹，內裏情啊！你估我唔敢寫咩？諗下點寫啫噃？講乜嘢血氣男兒多劣我色？呸！斷難功敗在誰城？我到燃眉心反省啊！哎呀，真係寫喎！攞唔到，你唔諗住攞翻休書啊？我冇諗住同你去。你好啊！一紙休書全在手，我要你頂上烏紗，放啊前程。啊？咩？一別如同陌路人，此後啊相逢，莫再將路認啊！你去邊啊？我去邊度唔好啊？我而家都唔係你個人啦！你竟敢寫下休書，我冇犯七出之條，我而家要去刑部府堂去控告你。吓？你未犯七出之條，唔通我寫錯？錯咧，你就冇寫錯，不過就寫漏咗兩句兩啫。句？邊兩句啊？邊兩句？我一陣先話俾你知。貴上，我嚟問你啦，
你家中可有兄弟啊？一共8個咯。咁子侄子呢？侄就成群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就將黃州鄉弟讀清楚俾你聽。黃州鄉例立有7出之條，凡女子嫁夫，夫無叔伯子侄，5年無所出者，其夫得立偏房。倘若佢夫立妾，可以休之。你就係漏咗夫無叔伯子侄嗰句啦。哎呀，今真係俾東坡害死我啦！係玉啊！你行開！玉我以成陌路不容情，告上古堂將罪定啊！玉我唔好走住！哎呀！哎呀，唉，此回玉了心頭怨，誰料木匠擔家自受刑。